好，各位同學朋友，嗱，咁我哋咧係呢個香港設施工程學院，咁我咧係多得關，咁今日咧我哋講下呢個第93課嚇，咁講到呢個咧係投考特許工程師、註冊工程師、專業工程師，或者你係去上一個升級試工程嘅嚇，或者你係去面試一個工程嘅工作。好，咁啊講到第六集，今日第93課。好，咁咧，首先咧就睇大家啦嚇，咁我講到第六集啦，咁我下一次再出咧係100集之後咧講到第7集噶啦，咁到時一定要留心聽嚇。好，咁啊講今日要講嘢，如果你有問題嘅話咧，去呢個打翻個 WhatsApp 加8526286900揾我哋都會答你嘅題目。OK，咁今日要講嘢咧就比較有問過呢個問題，而且咧就係都幾困擾啊，對於某啲學生嚟講嚇，或者某啲嘅考官考者啊。好，咁問題咩咧？就係呢個有好多學生都會打電話嚟問啊，或者咧係 WhatsApp 嚟問啦嚇，就話咩咧？就我話我自己唔係呢個engineering 嘅，可唔可以投考咧？咁好嗱，咁咧就喺呢個工程師學會嚇，任何工程師學會都好咧，都容許有啲咧係我哋叫做 practical engineers，或者咧佢係真係好有才幹咧，但係實際上咧佢係當時咧係冇辦法去讀一個學歷咁啊，印鑑啊好多啲咩所謂個滄海遺珠啊。嗱咁我想同大家講講幾個情況啦。第一個情況咧就係你有一個 degree，OK，有 engineering degree，但係咧就唔係達到佢個所謂要求啊。有陣時咧個 degree 唔係佢 accredit 啊，或者咧你係冇咗個 master degree 咁之類啦。咁都叫 engineering degree 咧，係咪？唔係 non-engineering 咧，咁你都係可以考，不過咧就你要高呼叫 mature route。mature route 咧，佢嗰個定義咧就係各個學會都唔同啊。好似係英國嘅大工程師咧，咁佢 mature route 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其實好似唔知23歲或以上咁有基本學歷。咁我教過一個外國人咧。咁佢愛爾蘭人嚟嘅，咁咧佢就攞張 high cert 嘅啫。嗱咁 high cert 咧當然本身就唔係咁好啦，係咪？但係都 OK 嘅嚇。high cert 本身有個基本嘅學歷，我哋咁講係咪？咁當然相對 degree 嚟講，佢有佢嘅好處，但係佢本身再讀個 master degree 嘅。嗱咁咧佢就行 mature 咧，我哋係成功嘅，都教佢都合格。咁但係個難度係高啲啦，咁亦都係當然啦，佢嗰個工作經驗非常之好，係嘛？咁啊，另外佢有個 case 咧，就係好似係聽聞啊，佢係考呢個 Hong Kong IE 啊，咁咧佢就都係好似將 high dip 或者 high cert 嘅啫，佢連個 master degree 有 master degree，佢將 high cert 啦，咁加住一個咧係澳洲嘅master degree 啊，咁佢行埋 mature route 啊嘛，係咪 mature route 佢工作經驗好，佢又答到嗰個 interview 咪 OK 咯，因為呢個其實好講你嗰個實際工作經驗同埋你嗰個知識，其實最緊要知識啊！我哋上次講過話，你讀大學唔一定話你好叻，亦讀個大學人嘅諗嘢比較深入。但係如果你唔讀大學都係諗深一樣可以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我翻主題啦，主題呢個第二個情況就好似呢個情況都有人問過我㗎。咁我讀嗰個係 physics 或者 computer science 或者係一啲mechatronic 啦，mechatronic 即係讀一啲電子之類嗰啲得唔得啊？咁嚇嗱，其實咧道理一樣嘅啫。咁當然啦，你而家讀翻 engineering degree 最好啦，係咪？但如果你唔係嘅話，其實你工作經驗都係做翻嗰行嘅，譬如做civil 或者 building services 或者 electrical、mechanical、IET 之類都好咧。咁你可以行埋 mature route，因為點解啊？你有一個基本嘅學歷係嘛？雖然你話佢唔係讀正嗰個engineering degree 啫，係咪？但係佢工作上有咁嘅需要，同埋日積月累呢個工作經驗好咧，咁其實都係可以考嘅。咁當然啦，你係要行呢個 mature route 啦，冇計啦，你就唔可以行嗰個所謂 standard route。所謂 standard route 咧，就係我哋以前講嘅，就話佢有 degree 或者 degree 加個 master degree 咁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咧，佢行呢個 mature 咧就係理論上係大過23歲或以上。咁當然唔係咁簡單，即係你23歲考嘅唔得啦，好明顯，因為你工作已經未夠啊，係嘛？你33都未必得，係嘛？你43，呢個可能有啲機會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工作嘅累積得差唔多。53、63啊，好明顯啲，係咪更加好啦？係咪啊？咁但係咧就
有基本學歷係好少少，一你證明你有一個 academic ability 係一個所謂學術性嘅能力。Physics、computer science，OK，computer science 當然佢可以考呢個咧，係 Chartered Computer Society 係嘛？咁 physics 咁睇佢做嘅咩工作啦，佢設計啊、安裝啊、維修保養啦，我哋會教佢一啲唔同嘅學語啊，咁啊呢個咧大家咧就要留意下。咁但係咧就係簡單地講句啦，就唔係因為你個學位唔得，而你做過工程嘅工作經驗就唔可以有上進機會，唔係呢個世界上都好公平嘅，你都可以上進嘅。咁所以咧你可以考，咁但係咧如果你有問題嘅話，你揾我話聽最好啦。啊，即係我咁樣講，你都未必明白。嗱，咁今講好短啊，咁啊希望可以幫到一啲係佢個 degree 唔係喺正 engineering，或者譬如有啲舉個例 chemistry 咁啊，或者 chemical engineering，chemical engineering 反而得，chemical engineering 好明得。environmental 更加得啦。chemistry 咁啊，咁如果你 chemistry，但係你做嗰啲係同 chemical engineering 有關嘅咧，咁你就可以考啦，得唔得？明唔明啊？嗱，咁即係太多個案啦，即係我見過呢啲多數係咁樣啦嚇。咁譬如 safety 嗰啲咧，safety 都可以㗎，safety engineering 我都教嗰個學生咧，佢讀 safety 嘅，但係佢都係考到呢個咧係 CIBSE 之類，因為佢做工作咧，除 safety 之外咧，同呢個building services 有關嘅嘢，佢或者佢早年咧做 building services 嘅後期咧，佢做 safety 嘅都得，好嘛？好，我翻嚟呢度記得提提你大家啦，咁記得咧就係、可以揾我哋學校咧，我哋1992年開始建校啦，咁係有一個 WhatsApp 嚇、你如果覺得唔係咁方便嘅話，你咪打個 WhatsApp 問我哋咯。如果你覺得方便，佢打呢個電話都有人聽㗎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停定先，我下集講會更加精彩。好多謝你，拜拜，謝謝。